咁呢個節目就都係講張國榮啦。其實我係真係接觸過張國榮，當然好間接啦，即係我唔識佢啦，佢亦都唔識我啦咁樣。咁但係大家都曾經有機會喺一啲場合度，即係識見過真人嘅咁樣。其實呢就唔係一啲好特別嘅事嘅啫。但係我想喺呢度再用一個節目嘅形式去同大家分享下一個我對張國榮嘅一個印象。嗰陣時係2001年，即係20年前啊，講緊，哇，真係時間過得真係快。2001年，張國榮呢就要嚟我嗰個學校度拍戲，我嗰陣時讀緊書啦。咁張國榮要嚟我個學校度拍戲啦，因為呢有啲製片呢，即係嗰部戲嘅有啲製片呢係我師兄師姐。咁所以咧就即係佢哋都揾學校景，就順理成章揾咗我哋學校。咁我哋成班師弟師妹就梗係要去撐場啦咁樣。咁就俾啲師兄師姐就叫咗去做臨記，即係臨時演員啦咁樣，即係純粹係群眾嚟嘅咋。即係冇對白啊，冇成啊，負責淨係起哄啊、做反應嗰啲喺後面啲咁樣。咁但係嗰場戲咧就比較簡單啲嘅，因為嗰場戲就係講張國榮去一個大專度教書，咁有個 lecture hall，佢先會坐滿晒同學仔咁樣。咁我哋就幾個 school 咁樣加埋一齊咁樣就走咗去嗰度做臨記撐場。嗰個係一個夜班嚟嘅，咁係拍通宵嘅。咁啊嗰陣時讀緊書啦，又唔知咩叫拍戲啦，咁啊覺得好好玩啦，咁啊成班同學就食完晚飯咁樣就報到啦、集合啦咁樣，咁跟住咧就11點到就，我記得好似係11點到就開始拍，咁就張國榮就拍嗰場喺 lecture hall 度教書嘅戲啦，咁在場都有一啲同佢有對手戲嘅演員，我記得好似有林尚武，因為佢呢個景咧佢會係拍幾場戲嘅。幾場 lecture hall 嘅戲，唔同時段、唔同時空咁樣。咁另外就係喺 lecture hall 門口，亦都有少少嘅對白咁樣。咁佢就夜晚先拍內景先，咁然後咧又拍到天光啦，就拍出邊外景。咁即係時間運用得好好啦咁樣。咁啊一早戲，咁咧就叫做拍咗幾場咁樣。咁啊真真正正叫做咧近距離望到張國榮呢個人啦。即係老實講。細個都唔係一個話中意睇明星嘅一個人啊，冇乜點特別睇過明星啦。唯獨是嗰陣時嗱，我喺群星會周星馳嗰集就講過一個我往事。我細個去過4-3年穿梭機就揾過周星馳簽名嘅，咁但係佢就眼超超咁樣就好不屑咁幫我撩咗隻龜咁樣對翻俾我。咁所以咧，即係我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即係從此我就唔特別中意睇明星。我都中意睇呢啲人嘅戲，就係張國榮咧。90年代我已經好中意睇佢嘅戲。我都認同佢係香港影壇啊、歌壇、藝壇嘅一個巨星級嘅人物。咁但係咁近距離真係接觸呢個人啦。咁究竟張國榮俾咗一個咩印象我咧？咁樣2個字：專業。我諗我第一次對於藝人咧，何謂藝人係應該點樣專業法咧？我係喺張國榮身上睇到，因為嗰陣時我讀緊書啊嘛，我冇乜接觸過藝人啊嘛。咁喺張國榮嘅表現嗰度，即係嗰晚個表現嗰度咧，我就知道其實一個咁紅嘅藝人，一個男明星或者一個男主角，其實就係應該係咁。咁係點咧？其實就冇乜嘢嘅，成晚嗰個拍攝咧係好 smooth 嘅。咁機組又轉鏡頭啦，即係每拍完一場戲咁機組轉鏡頭，咁跟住之後張國榮就會企埋一邊，佢又好靜喎，佢又唔會即係好似有啲人眼中嗰啲明星啊，成日打電話啊，同人打牙鉸啊，佢就好整齊，頭髮梳得好靚仔，一貫佢嗰個咁即係好 smart 嘅形象。然後咧，佢每做一個鏡頭，佢就會去可能睇 playback 啊，咁睇完 OK 咁就準備下一個。但係中間咧轉鏡頭嗰時咧，佢又唔會話行開啊，佢又唔會玩啊，佢就係喺個景附近，佢就喺度即係企喺一邊。咁到佢嘅時候，咁佢又會上場，而佢又唔會話係咁揸住個劇本喺度咪對白係點樣，或者問喂，呢場戲點啊咁樣嗰啲，可能佢有問啦，但係我真係留意唔到啦。
即係佢唔會話嗰啲好大聲咁喺度問喂拍咩啊導演咁樣，即係佢冇呢啲咁樣嘅舉動，好靜啊，佢好個情緒控制得好好，好 under control，好 climb，好知道自己要做啲乜。佢每一個鏡頭其實佢唔會拍好多個，我諗2-3個咁樣，佢哋就會去下一個鏡頭。而對白啊，所有嘢你見到 Leslie 呢個哥哥，佢係準備得好充足，佢每一個鏡頭都知道要點做。每一個鏡頭要做啲乜，每一個鏡頭要講啲咩對白，好清晰。咁然後咧，中間啦，好啦，拍完啲對白啦，key cut 咁嘅嘢啦，咁啊要拍少少 insert，即係嗰啲所謂嘅一啲散鏡啊，即係譬如話一個lecture hall 咁樣，咁你總有啲講書嘅鏡頭，咁嗰啲鏡頭就會冇對白啦，咁樣一啲過場咁嘅形式。咁啊嗰啲鏡頭咧就導演就交俾張國榮就自行去控制個場面啊咁樣，咁啊張國榮就同我哋呢班有少少眼瞓嘅同學咧就有少少互動啦咁樣，咁佢就會問我哋問題，因為佢希望我哋喺鏡頭嗰度咧會有啲反應、啲舉手啊嗰啲咁樣，咁或者有啲笑啊咁樣，咁佢就開始表演啊咁樣，咁佢就開始問我哋啊，你哋係咪呢間學校嘅學生嚟㗎咁樣？有幾多個啊？咁樣可唔可以舉手啊？咁樣咁佢就因為佢好清楚導演佢需要啲乜嘢嘅反應咁樣，咁佢就會好盡力咁樣去幫個導演達到佢想要嘅鏡頭，而亦都唔會係一個好亂籠嘅環境。即係成件事，我發現呢一個商業嘅拍攝啦係非常之好有條理、好有程序，一路拍到去天光，咁就完成啦。我記得好似拍到7點幾8點咁樣，咁啊一早啦咁樣，咁啊好愉快。咁雖然我哋就冇同阿張國榮有即係譬如話嗰啲再走去問佢攞簽名啊、揾影相啊嗰啲，因為即係啲製片都同我哋講話就唔好騷擾啲演員嚇咁樣，因為佢哋都好希望喺拍戲嘅時候咧，嗰啲係即係我哋呢啲係群眾演員，就唔係影迷或者唔係一啲搞震嘅人去阻住嗰個劇組咁樣，咁所以變咗咧，我就係用一個旁觀者嘅態度咧去觀察咗張國榮一晚嘅工作。呢部戲其實就係異度空間。咁我冇諗過呢部電影竟然會係張國榮最後一部電影。我當時我感覺係張國榮係好成熟啊，佢仲大有可為。因為以前我哋細個睇 H2O 啊，或者係 Stand Up 啊嗰啲，佢係偶像派。去到90年代《阿飛正傳》之後，佢開始被人認同佢係真係有演技，係一個藝術家啦咁樣。咁但係仍然佢個 pop star 個形象都係仲係好濃烈。但係去到異度空間嗰一下咧，我就真係覺得張國榮係真係一個演員，佢係所有嘢都控制得好好，經驗啊，佢嘅演出啊，佢演技啊，甚至乎可以同隔離嗰啲即係同佢一齊合作嘅人啊，佢亦都可以去用佢嗰個能力去影響到對方，做得更加好。但係好可惜，異度空間就係佢最後一部戲。